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！等我嚟解答一下呢2025年第4個選修單元醫學物理學嘅第4題選擇題啊。下列呢，哪項有關超聲波嘅掃描嘅描述係正確嘅呢？咁啊，超聲波啦，大家知道啦，咁佢呢就係靠呢嗰啲超聲波呢進入一個嘅介質，進入另外一個介質嘅時候呢，佢由於呢有部分嘅介質呢就唔能夠直接進入嘅，佢就會彈翻轉頭啦。咁而我哋彈翻轉頭嘅比例呢，就從而得知到嗰一個，譬如我哋要測試一下呢一部分，呢一個部分係肝臟嚟嘅，咁我哋測試一下呢個肝臟嘅厚度係幾多？咁憑佢個厚度嘅厚與薄呢，我哋知道嗰個地方呢究竟係正唔正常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例如一啲器官發炎嘅，咁佢嗰個厚度可能會比正常嘅厚嘅。OK，例如可能嗰個胃嘅，個胃穿咗窿喎，咁樣佢嗰度部分竟然係薄咗好多喎，咁樣咁我哋就憑嗰個超聲波探測得到嗰個器官嘅厚薄呢，而得知到究竟嗰個部分呢係有啲乜嘢嘅問題出現啦。OK，或者比正常嘅一啲唔同嘅地方。好啦，因為嗰度操作超聲波咧掃描咧係唔需要高度嘅技巧同埋經驗嘅，呢個一定係錯㗎啦。因為咧我哋用超聲波嚟照 BB 嘅時候，呢一個好好嘅例子啦，就係咧一定要由專業嘅醫生咧去話俾你聽點樣去嗰個咧原來係 BB 嚟嘅喎，嗰個咧 BB 係有啲骨喎，究竟數翻係幾多隻手指喎？嗰啲全部都係需要一個非常高嘅技巧或者經驗去處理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唔係一般人可以做得到嘅。OK，或者一般人做得到嗰個解説嘅。好啦，第二嗰度咁啊，超聲波不能貫穿骨嘅，故此呢，難於對人體嘅腦部呢就掃描成像嘅。呢個係絕對係合理嘅。咁點解呢？咁樣因為超聲波呢，其實佢遇到嗰一陣，如果係骨頭嘅話呢，其實呢就100%咧就彈翻轉頭㗎啦。OK，佢根本上咧就入唔到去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想探測下喺人嘅骨頭底下嘅一個腦部，即係譬如佢呢個係人腦嚟嘅。OK，佢根本上就唔可以穿過骨，佢只可以去到骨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彈翻轉頭啦。咁所以咧喺骨頭底下嘅腦部咧，根本佢就入唔到去。OK，所以全部彈翻轉頭啦。咁所以就唔得啦。OK，所以通常照骨咧都一定會用 X 光啊。OK，嗰啲嘅儀器幫我哋手。第三嗰度，因為肺部內有空氣嘅空間，OK，故此肺部咧成像係有困難。呢個都係合理㗎。因為咧如果係空氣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佢係唔會彈翻轉頭嘅。佢全部嘅超聲波咧就照樣咁去穿過。咁當佢穿過嘅時候，佢唔識得彈翻轉頭。OK，咁咪即係話我哋啲超聲波一味去，佢就探測唔到究竟幾時係會因為兩個嘅介質唔同嘅升咗擴，即係呢個叫做2Z1、2Z2減翻over 翻2Z1加2Z2嘅呢一個叫反射聲強係數呢。如果佢嗰個反射聲強係數太大嘅，咁啊全部反彈翻轉頭，就好似我哋頭先講嘅骨一樣啦。咁佢又探測唔到喎，即係又唔可以入到去喎。但係呢，你全部過嘅時候呢，即係譬如如果呢一度係空氣嘅話呢，根本上佢就冇升咗擴去俾佢彈翻轉頭。全部過嘅話呢，咁佢又冇意思喎，咁佢都唔知呢度係乜嘢嚟嘅。OK，咁所以呢，對於觀察嗰個肺部，如果裏邊有空間有即係有空氣嘅話呢，佢又唔識得彈翻轉頭，所以呢，佢就唔識得去探測一啲中空嘅一啲嘅物體啦。OK，咁所以肺部係唔可以用超聲波嚟照嘅。OK，好，所以呢2、3都係啱嘅，答案就會係 D 啦。呢一年咧揀 D 嘅同學仔咧，又係得好少啫喎，啱啱唔合格啊，49% 嘅啫。OK，好，希望你咧熟讀呢一個超聲波嘅應用，希望下一次咧遇到同類型嘅問題咧都幫到你啦。OK，好，同學仔加油啊，拜拜。